我影啲相全部蒙眼，因為曬啊係，佢個因為露天啊係，因為幾難先撐翻住隻眼啊係。Hi， 有冇人咧？咁咧我又係冇換到對鞋同條裙啦。你見真係好百搭我哋啲內膽啊係。咁呢件咧係長身嘅小香風羊絨，但係咧嗱，其實咧有即係小香風俾人感覺高貴啦。但係你想型咧，我襯短裙，跟住襯長 boot，或者你襯牛仔褲都型嘅係。睇你咁你襯西褲或者西裙就梗係成熟啦係。咁咧好滑身嘅羊絨啦，跟住有釘到珍珠嘅蘇邊小香風嘅。呢個係羊絨啊，長身啲嘅，好似今朝有着過件短身嘅係，有紅色嘅，有紅色呢個係。咁你見到咧係，嗱我裏面着咗100% cashmere 啦，跟住嗰條啡色皮褲，前裙後褲，我着細碼嘅，咁就係我哋而家做緊呢個係。價錢你稍後你或者 inbox 或者或者睇個片頭陣間會出嘅，啲價錢係好滑身。咁有3間門市都有現貨嘅，3間門市都有現貨。咁我哋而家呢啲好啱香港天氣啦。聖誕做得好靚啊，白色聖誕。咁咧聖誕都涼涼地啊嘛係。咁就我哋而家做緊呢個優惠就係買羊絨加或者羽絨或者即係是但一件。跟住加購其他現貨，所有全門市嘅現貨，1件9折，2件8，3件8，5，4件8折，最盡係8折嘅，把握機會啦嚇！呢個高貴又型嘅小香風羊絨，好，轉頭再會，拜拜。